又大1歲啦，對於食飯大過天嘅我，最緊要食餐好嘅生日大餐啦。今次揀咗呢一個人稱上海火鍋界嘅愛馬仕洋房火鍋，一早就訂好咗呢一個花膠雞鍋底啦。最後埋單2300幾，一齊嚟睇下呢一餐到底值唔值先。喺新天地呢一棟老洋房入邊打邊爐，夠晒儀式感同埋情緒價值啦。今次呢個花膠雞真係完全體現到咩係雞有雞味啦，乜嘢調味料都冇落，個湯水仲好清添，而且有少少嘅膠質，飲落去好鮮香，一啲都唔膩。我哋每個人都要飲咗3-4碗先至夠喉。等你飲緊碗湯嘅時候，就會有人插埋啲雞肉出嚟俾你。嗰啲雞肉食落口唔會話好柴，但係就可以唔使食晒佢，因為始終嗰啲精華都已經喺晒嗰啲湯水嗰度啦。今晚就叫咗個海鮮拼盤，先嚟講下呢個最滿意嘅龍蝦先。可以揀刺身上，亦都可以揀烚熟嚟食。基圍蝦同埋扇貝都唔錯㗎，一件不留。但係鮑魚我就覺得麻麻地啦，食起嚟嘅話呢，就唔會特別有咬頭。和牛就記得一定要嗌啦，鮮嫩又唔黐牙，嗰啲奶香味真係好鬼香。仲有牛柏葉同埋墨魚丸都係值得推薦。人多胃口好嘅話呢，就可以嗌埋嚟試下啦。而且生日食飯仲送咗個生日麵，入邊仲擺咗幾嚿驚喜和牛俾你添。生日壽包都好有儀式感，仲有糖水都送多咗幾款俾我試下。我自己最中意就係呢一個朱古力 mousse 嘅雙皮奶啦，嗰啲朱古力係用 Vinci 嘅，加埋雙皮奶嘅口感順口綿密，唔會話特別嘅甜。仲有個楊枝甘露都好鬼正，疊疊地好足料，同平時食嗰啲水汪汪嘅糖水唔一樣。喺呢度食飯，無論食嘢嘅質素定係服務都真係唔錯。全程唔使自己喐手，同朋友嚟就係淨係食飯傾偈同影相就搞掂啦。如果你都打算生日飯食好啲，咁你下次就可以嚟試下啦。下次食好嘢我哋再見啦，拜拜。